家呢個戶型嘅話咧，佢係一個全新嘅交樓標準，全新嘅裝修風格。佢整體嚟講嘅話咧，都用咗一個奶油風嘅風格嚟嘅。御風名門呢度嘅話咧，佢咧就可以發揮你一個創意空間，你可玩性會比較高。賣個廣告先，我哋嘅 YouTube 主頁上面咧有條 link 嘅，大家可以 click 翻入去，入邊咧會定期更新翻唔同嘅路線嘅一個睇樓團嘅，有興趣嘅朋友記得留意翻啦。Hello， 各位老記，我係 Gary。今期時間咧 ，Gary 重新翻到嚟坦洲嘅御風名門嚇。咁相信啦，各位老記咧睇過 Gary 上嚟片咧，都可以留意到啦。御風名門呢度戶型嘅話咧，真係非常之冧心啊！加上嘅話咧，佢贈送空間非常之多，簡直嘅話咧就空間個魔術師啊！咁而且而家佢特價單位107方嘅話咧，而家僅需要 total 145萬就可以攞低啦。咁如果大家打算喺坦洲揾個100平方左右嘅 size 嘅單位，咁御風名門就值得過嚟一睇啦嚇。咁加上嚟講話咧，喺好多時候咧，大家對於坦洲呢個城市咧，佢嘅評價咧都係褒貶不一嘅。咁整體嘅城市面貌咧，以及當樓市下降嘅時候咧，佢抗風能力到底又足唔足夠強咧？咁我認為部分嘅內容咧，只係危言聳聽下。但係呢度話咧，亦有佢嘅獨特嘅優勢嘅。咁包括而家我哋好多香港街坊啦，都係選擇一個港車北上，其實已經成為咗一個主流噶啦。咁如果針對翻我哋嘅交通距離啦，同埋價錢啦，同埋一個產品力等等啦，咁我認為坦洲話咧，絕對係一個不可忽視嘅地方嚟嘅。咁當我哋入到坦洲呢個板塊咧，可以見到有好多唔同嘅樓宇嚇。咁但係當咁多樓宇出現嘅時候咧，我哋應該點去揀一個具有性價比啦，同埋競爭力嘅樓盤咧？呢點先係一個關鍵因素嚟嘅。咁御風名門呢度啦，我哋可以見到佢107方啦，或者佢嘅119方啦，或者佢嘅125方啦，佢好多戶型嘅話咧，做得都係足夠靚仔嘅。咁但係 Gary 咧，對於佢呢個143平方戶型嘅話咧，係情有獨鍾，因為話咧佢贈送空間真係非常之多。同時嚟講嘅話咧，可能我哋年輕人話咧好中意一個多改動性嘅選擇。咁同時嚟講嘅話咧，隔離有個樓盤話咧就叫做金地世紀城嘅。咁同樣話咧，佢都有個141平方嘅 size 喎。咁喺呢兩者面積接近相同嘅情況之下，點解我會講我會更加中意御風名門呢個屋苑咧？咁一陣跟住我哋鏡頭可以睇下嘅。咁轉頭話咧，我都會過翻去金地世紀城呢度，俾大家睇睇佢141平方嘅戶型對比下。咁如果睇完之後，大家係覺得御風名門呢度係足夠靚仔嘅話咧，可以喺評論區打個御風名門嚇。如果大家覺得金地世紀城呢邊嘅戶型更加之好咧，就打個金地嚇。咁而家跟住我哋鏡頭先睇睇御風名門呢個143平方嘅戶型先。咁而家身處呢個位嘅話咧，已經係有8.7個方係我哋嘅贈送空間嚟㗎啦。咁同時咧，大家可以見到呢個位置嚟講嘅話咧，佢係可以望翻我哋嘅園林啦，樓下咧有翻我哋嘅羽毛球場啦，同埋網球場嘅。咁喺呢個位嘅話咧，你可以學得發展商咁參照翻做翻個吧台設計。咁平時早上咧，可以喺呢度睇下睇書，食一食早餐，欣賞下我哋園林，都係一個非常之唔錯嘅選擇。或者你呢個位置嘅話咧，可以再 set 翻排嘅鞋櫃，都係冇問題嚇。咁過到嚟呢個空間嚟講嘅話咧，呢個空間係全贈送嘅，唔計錢都唔計面積。咁呢個空間咧，大家可以做翻我哋一個瑜伽室啦，或者做翻個閱讀室都係冇問題嘅嚇。咁再過嚟嚇，入翻嚟我哋嘅室內空間，大家可以睇到成個客廳呢度係非常之開闊嘅。佢嘅磚嘅話咧，已經係用咗個80乘1.2米嘅磚嘅啦。大家可以數數1、2、3、4、5、6塊幾磚。呢個開間我嚟講嘅話咧，已經係有成6米幾有開間嘅啦。咁同時嚟講嘅話咧，我哋係身處喺呢個位嘅話咧，其實係有間房間係佈建咗嘅。但係喺我哋收樓時候嘅話咧，發展商已經係將我哋呢間房係拆通咗，將成個客廳打通成一體啦。咁所以見到佢成個空間嚟講嘅話咧，採光面係非常之強大。咁同時嚟講咧，而家我哋身處呢個位咧，係我哋一個主露台位置嚟。御風名門呢度話咧，除咗佢嘅空間啦比較大之後啦，咁佢嘅陽台咧足夠都係闊嘅。咁呢個位置嚟講嘅話咧，到底大家要唔要做翻個風窗處理咧？呢個咧就睇翻大家點去選擇啦。因為我哋後邊嘅生活露台啊，呢個位置咧已經係封咗窗噶啦。咁呢個窗嘅話咧，如果你係將佢封埋嘅話咧，會顯得我哋成個客廳咧更加之整體，更加之大啊嚇。而家我哋可以過嚟睇下。我哋飯台呢度嘅話咧，你唔需要考慮到底放翻張4人台啦，或者係張圓台，因為呢個空間係足夠大嘅啦。你可以見到而家放完台之後嘅話咧，佢成個空間走動性都係非常之強大。因為我哋而家呢個位嘅話咧，飄窗已經係拆咗噶啦。咁同時嚟講嘅話咧，御風名門而家呢個戶型嘅話咧，佢係一個全新嘅交樓標準，全新嘅裝修風格。佢整體嚟講嘅話咧，都用咗一個奶油風嘅風格嚟嘅。咁而家我哋身處呢個位嘅話咧，
亦係一個露台位。咁收樓時候咧，開發商亦係幫我哋將呢個露台咧已經係改建咗廚房嘅一個整體嚟嘅。咁大家可以見到佢嘅採光面嘅話咧，亦係非常之強大。咁包括我哋收樓時候嘅3件套啦，咁同時嚟講，我哋嘅冰箱。呢個位置你放翻一個雙門冰箱之後，呢度再可以再 set 多排啲雜物櫃都係冇問題，因為佢空間真係非常之大。如果有啲朋友話咧係中意做翻個開放式廚房嚟講嘅話咧，亦可以將我哋呢個廚房將佢通佢都係冇問題嘅嚇。嗱，咁而家我哋過翻嚟我哋嘅洗手間部分去睇下。咁佢洗手間呢個部分嚟講嘅話咧，同樣咧都係非常之足夠大嘅嚇。無論我個身點去隻手點去轉嘅話咧，空間亦係非常之夠。咁同時我哋呢個位置咧，佢亦係將我哋嘅飄窗已經拆咗啦。大家咧唔需要擔心呢個飄窗到時候上邊有啲積水啊，導致翻要經常搞衛生之類嘅嚇。咁呢個咧就冇咗咁多啲繁瑣啊啲事務啦。咁同時佢嘅房間基本上每個房間嘅空間真係非常之大。呢個戶型嚟講嘅話咧，我可以講雖然話佢係143平方，但係我可以講佢係有成170方、160幾方。都係冇問題，因為佢贈送翻足夠多嚇。咁同時咧，佢收樓時候亦係幫我哋嘅飄窗啦，全部已經係拆通咗佢噶。咁雖然話而家佢呢個位置咧放咗張我哋張1.2米嘅床，但係呢個空間你絕對可以放翻張1.5米床或者1.8米床都 OK 嘅。咁在對面嘅話咧，呢度係我哋第2間客房。咁呢間客房嚟講嘅話咧，基本上已經係同主人房接近咁大噶啦。你可以見翻佢2米嘅床，再加我哋嘅書台啦、衣櫃啦。通通都可以放到喺呢個位置，而且一啲都唔顯窄。咁同時我哋交樓嘅時候話咧，發展商亦係幫我哋嘅空調啦，全屋嘅空調全部已經做好晒啦。咁我哋主人房呢個空間嚟講嘅話咧，你可以見佢成個空間感係非常之強大。中間呢個位置放翻張2米床之後啦，其實你見到佢個空間都係非常之多嘅。喺呢個位嘅話咧，無論你係做翻我哋女士們嘅一個梳妝台又好啦，書台又好啦，或者你喺呢個位置做我哋嘅衣櫃。或者書台都好，空間感點做都 OK 嘅。咁同時喺呢個位嘅話咧，亦有個非常之大嘅空間。呢個位置你放翻張按摩椅呢度嘅話咧，其實就非常之好啦嚇。咁但係呢個戶型嘅話，並不單止得呢啲部分，我哋隔離咧仲有翻我哋間客房添嘅。咁我哋收樓時候咧，亦係將呢間房同我哋主人房打通咗啦，會顯得呢個空間作為一個女士們一個主體嘅部分，可以做翻我哋嘅衣帽間啦嚇。咁呢個位置嚟講嘅話咧，set 翻我哋一個衣櫃啦。咁同時啦，呢個空間嘅話咧，你可以見到放翻我哋啲名牌手袋啦，或者男士們啲皮帶啦，包括一啲女士們嘅鞋咧，都係冇問題嚇。咁我哋嘅主人房嘅洗手間部分嚟講話咧，其實嚟講大家可以簡單望望就 OK 啦。因為嘅話咧，我個人覺得話咧，佢呢個戶型最大亮點咧就係佢房間一個得房率同埋佢客廳贈送嘅空間嚇。因為嘅話咧，我哋客廳嘅話咧已經係將我哋嘅入戶花園呢個位置打通咗。如果你係將我哋嘅廚房呢個牆再拆通佢嘅話咧，大家可以試諗下，呢埲牆拆咗之後，你入門口成個空間已經係有成足夠60幾個方，接近70個方咁大噶啦。咁呢個位置嚟講嘅話咧，誇張啲講句，相當於普通住宅嘅一間房咁大噶啦。而家呢個戶型嚟講嘅話咧，講緊佢係單格，大概就係16,500左右一個方就可以攞低噶啦。唔知大家睇完呢個戶型咧，有冇心動嘅感覺嚇？咁而家我哋轉個頭嘅話咧，過翻去我哋嘅金地寫城呢邊去睇下。睇完咗之後咧，Gary會同大家做一個2個樓盤做一個深層嘅分析俾大家去聽聽。咁我哋而家咧就嚟到金地4嘅先啦嚇。咁我哋而家呢度嘅話咧係身處翻我哋樓王位置19棟嚇。呢度係2梯3伙嘅。咁我哋頭先一個御風名門咧就2梯4伙嚇。而我哋入嚟先睇下。咁佢呢度咧同樣咧都係採用咗一個子母門，但係可以留意到佢呢度子母門咧係做得比御風名門更加之靚仔，更加之大氣嚇。咁我哋入嚟睇下。咁我哋同樣嚟講嘅話咧，佢入門口我哋右手邊咧已經係有間房間係全贈送噶啦。咁雖然話呢間空間嚟講嘅話咧唔算話特別大啊，對比翻御風名門啦，空間性冇咁大。但係嘅話咧，如果你有做翻個書房啦、瑜伽房，其實都足夠啊。因為佢呢埲牆咧係唔拆得嘅。咁如果拆得嘅話咧，會顯得成個廳啦會更加之闊。咁我哋而家呢個金地4城呢個141平方嘅話咧，佢都係一個南北對流嘅 size 嚟。但係唔知大家有冇感覺嚇？同我一樣就係我哋入門口睇到成個客廳開間，感覺好似冇頭先御風名門咁大嘅。因為我哋御風名門嘅話咧，佢除咗係個南北對流之外啦，佢亦係可以做咗一個橫廳嘅佈局，所以我哋入門口嘅話咧會顯得成個空間真係非常之大。咁而家我哋金地4城呢度嘅話咧，佢客廳開間已經係有成4.4米嘅啦。咁相對嚟講嘅話咧，差別在於就係佢呢間房間拆唔到。如果佢呢埲牆拆到，將呢間房間打通嚟話
打通咗嘅話咧，基本上佢呢度開間同翻我哋頭先睇嘅御風面門係一樣嘅嚇。咁同時啦，出到嚟，因為而家我哋身處嘅話咧係樓王位置，咁大家咧可以睇下呢個 view 望出去嘅園林咧，其實真係非常之靚仔。樓下嘅話咧就係我哋一個法式嘅園林風格，亦係開發商花咗上千萬去打造翻出嚟嘅。咁我哋而家呢個位嘅話咧，其實最好嘅裝修風格，到時就係直抄，因為我哋到時交樓時候咧係冇封窗嘅，咁大家咧可以將我哋嘅主露台將佢封咗窗佢，將我哋呢個位置將客廳成一個主體部分。到時候我哋嘅生活露台咧就保留翻一個通風採光嘅效果嚇。嗱，咁可以見到咧，成個客廳啦，同埋我哋陽台打通咗之後咧，其實空間感係非常之大。咁我哋呢個飯台咧都係啦，雖然話佢嘅飯台位冇我哋頭先御風明門咁闊咁大，但係佢都足夠可以放到張標準嘅4人餐桌，而且喺呢個位嘅話咧，佢都係預留咗我哋一啲到時啲酒櫃啦、餐邊櫃啦，係可以放低喺呢個位置嘅。咁呢個生活露台咧，到時候咧建議大家就唔好將佢封咗佢啦，因為話咧呢個位置大家到時候作為一個晾曬一個區域嚇。同時嚟講，因為我哋身處係我哋樓王位置，所以佢前後嘅話咧都係望翻我哋一個小區嘅內園景觀嚟嘅嚇，通風效果都唔錯。咁同時就係呢個金地4城嘅話咧，佢入邊嘅園林咧真係打造得比較靚仔。嗱，咁過嚟我哋廚房睇下，咁個廚房嚟講嘅話咧，目前嚟講嘅話咧就中規中矩嚇，因為佢呢個雙開門冰箱就放喺呢個位置呢度，但係嘅話咧，可能你唔可以放太闊嘅，可能要放個貼身啲嘅雙開門冰箱，因為你呢度咧有個趟門，可能會影響到開門位置。咁到我哋嘅操作台嘅話咧，都係一個比較標準一個細節炒嘅動線啦，但係佢呢個位置咧，佢係一個普通嘅消毒碗櫃。咁如果我哋頭先睇御風明門嘅話咧，佢係標配咗我哋嘅洗碗機嘅，咁所以喺廚房入邊嘅話咧，無論佢有空間大細啦，或者佢一個交樓嘅3件套標準啦，可能御風明門相對嚟講係會高少少嘅。咁我哋同樣嘅呢個金地4城，佢嘅全屋嘅空調，包括我哋客廳嘅空調，都係做好晒噶啦。咁至於佢休息區呢度位置嘅話咧，佢做咗有成我哋雙套間嘅。嗱，我哋先睇間比較細啲嘅房間先。呢間房咧係比較細少少嘅。佢收樓時候咧，亦係有個飄窗喺呢個位置度嚇，到時大家可以睇翻你點去利用翻呢個飄窗。咁呢間房嘅話咧，空間感唔算太大，正常嚟講就放翻張1.2米或者1.5米嘅床嘅啫。咁但係佢對面呢度咧有翻我哋一個套間嘅。咁如果你話，我平時係可能大概係5個人上嚟住嘅，或者平時有啲朋友啦上嚟居住，咁呢個戶型咧，呢個房間就可以留翻俾啲親戚朋友嚟住啦。咁我哋入門口嘅話咧，其實喺呢個門嘅我哋後邊啦嚇。呢度咧，我哋仲係有翻一個收納櫃嘅空間嘅嚇，到時大家可以喺呢度咧做翻啲櫃咧，都係冇問題。咁同時入到嚟呢個洗手間空間咧，佢同樣咧都係做咗個明衛，咁包括空間感都 OK 嘅。因為我哋見到而家市面上好多戶型嘅話咧，係做雙套間戶型嚟講嘅話咧，佢其中一間房間嘅洗手間係暗嘅，係冇窗嘅。但係我哋呢度咧，佢做咗個明衛嚟嘅。咁同時咧，呢間房望出去嘅景觀同我哋主露台一樣嘅，同時都係飄窗位已經拆咗。呢個位置咧可以放翻一張 king size 嘅床之餘啦，咁我哋喺呢個側邊都係可以再做翻一 set 嘅鞋櫃或者衣櫃，都係 OK 冇問題嚇。咁到我哋嘅公衛洗手間，呢個先係我哋公衛洗手間。咁空間嚟講嘅話咧，其實都足夠，但係嘅話咧，頭先我喺御風明門都有講到，我哋呢個飄窗嚟講咧，有啲人嘅話咧，可能會比較中意呢個飄窗位嚇，因為覺得如果你隻腳唔舒服啦，或者老人家啦，可以坐喺呢度捽下腳。但係嚟講有個唔好地方就係呢個飄窗，你沖完涼嘅話咧，可能會上邊會有啲積水，可能要經常去打掃啊呢個飄窗位。咁所以呢點咧就睇翻大家點去看待翻啦。咁同時到我哋而家第3間房嚇，標準第3間房嘅話咧，可以見到其實佢空間嚟講嘅話咧，房間大細的確御風門呢邊嘅房間係會比呢度要大，因為你見到我咁行過嚟嘅話咧，見得呢個位置比較貼身啲。咁包括嚟講嘅話咧，雖然話佢做到3邊落床，但係嘅話咧，如果你話再添置埋衣櫃嘅話咧，可能嘅梳妝台啦或者寫字台可能係唔夠地方放。但係嘅話咧，佢入邊嘅膠標啦，同埋佢嘅一啲質量咧，其實我覺得都唔錯。咁我哋主人房空間嘅位置嚟講嘅話咧，就肯定唔使講啦。主人房肯定最大，呢個位置你放咗張2米大床之後啦，咁呢度同樣嘅空間呢個位置，亦係可以放翻張按摩椅喺度，都係冇問題。同時咧，可以望翻我哋小區內園。咁喺坦洲嚟講嘅話咧，買樓咧，我建議大家咧樓層咧就唔好算到太高啦嚇，因為坦洲嘅城市面貌咧，可能就相對嚟講會一般般。如果你話選翻低樓層嘅話咧，就可以睇翻開發商花咗上千萬去打造翻內園，可能會更加之正。咁到我哋最後部分主人房嘅一個洗手間，
足夠大。呢個空間嚟講嘅話咧，基本上係有間細房咁啊，已經係有將近5-6個方。呢個位置除咗我哋嘅淋浴區之後咧，佢竟然喺呢度仲有多個按摩池喺度嚇，對浴缸喺嗰個位置度嚇。呢個設計我覺得唔錯，幾得意。咁同時啦，佢呢個位置啦，包括佢嘅櫃啦、收納空間都係足夠長，而且係做咗個雙洗手盤。咁呢點嚟講嘅話咧，係而家市面上好多樓盤啦，喺洗手間冇做到一點嚟。咁我哋兩個樓盤啦睇完咗啦，大家嚟講嘅話咧，唔知中意邊個，大家可以評論區留低你哋嘅中意嘅樓盤打翻喺度嚇。咁但係通過我嘅介紹啦，可能大家可以 feel 到 Gary 啦，可能我更加會傾向翻一個裕豐名門，因為而家金地四線城呢度話咧，唔係話佢戶型唔好嚇，只不過嚟講話咧，佢太多嘅牆體係冇辦法改噶啦。咁包括我哋入門口嘅呢埲牆啦，再到我哋房間入邊嘅牆嘅話咧，係冇得任意改動嘅。如果你話有啲房間嚟講話咧，我唔需要咁大，或者我唔需要咁多房，我想將兩間房打通成一體嘅話咧，咁金地四城呢度咧係冇辦法做到俾你嘅。但係嘅話咧，裕豐名門呢度嘅話咧，佢咧就可以發揮你一個創意空間，啲可玩性會比較高。嗱，咁而家兩者嚟講嘅話咧，佢嘅戶型咧，咁包括佢嘅一個格局啦，咁同時都係略有不同嘅，但係佢嘅價錢係接近一樣，大概都係240萬左右就可以攞低啦。就唔知大家咧針對翻呢兩個樓盤啦，或者佢同面積嘅戶型咧，大家點去揀下？咁同時咧，我哋頭先睇過啦，金地世紀城呢度話，雖然話佢戶型上率冇裕豐名門咁多，但係佢嘅優點同樣都係有嘅。首先咧，佢咧樓下咧有翻我哋直通車可以翻香港啦。同時嚟講話咧，成個小區咧用咗我哋嘅法式園林風格，再加上嚟講話咧，佢入邊嘅園林膠標咯，再到我哋室內嘅膠標，其實嚟講都做得足夠靚仔嘅。咁至於裕豐名門呢度話咧，佢最大亮點咧就係我哋個空間實用性，但係佢嘅園林啦，同埋佢嘅樓距咧，就係呢個樓盤一大嘅硬傷嚟嘅嚇。咁相信大家留意開 Gary 最近拍嘅片啦，都知道 Gary 最近咧都會喺坦洲呢邊去拍不同嘅筍盤啦，同大家去分享嘅。咁同時今條片嘅話咧，主要就分享翻我哋裕豐名門嘅141平方，同埋金地四城呢邊嘅141平方做對比。但係仲有一個王牌戶型，Gary 仲未同大家分享嘅，就係佳景康城啦。咁佳景康城呢度話咧，佢有個特色戶，同樣嘅話咧，面積都係差唔多嘅。咁我哋下條片嘅話咧，會加埋佳景康城落去3個樓盤，到底應該點去對比，同埋佢嘅優缺點係點咧？我哋下條片咧就同大家一一去查曉啦。咁如果大家咧想實地睇樓都好方便嘅，屋企有冇 lift我到樓下。咁我哋公司咧就部7人專車啦，由香港接你嚟到現場實地考察。咁同時我哋公司咧會送出23,800蚊嘅家私家電套餐，或者可以折現翻俾大家都 OK 嘅。收落後嘅話咧，我哋有個3,800蚊嘅驗樓服務，再加10次嘅中港車圖套票啦，同埋張3號購物卡。如果大家感興趣嘅話咧，就可以聯繫翻我哋 Gary 啦。咁我哋下期再見啦，拜拜。